好得意喎呢個，好似棒球毛喎，打棒球。早晨，我係阿波 Jason 啊。今日咧受 Eddie 邀請咧，就介紹一個 Tatum Air 嘅頭盔。呢個頭盔咧就有兩款嘅，咁一款就係 Air 啦，而家手上拎住嗰個，一款就係冇 Air 嘅，叫做 Tatum。咁呢個頭盔咧就適合用喺工作啦、攀樹比賽啊、康樂攀爬嘅活動上面啦。咁呢一個頭盔咧就有3個 standard 嘅，有 EN 嘅397啦、EN 12492啦，同埋 ANSI 嘅289.1。咁呢3個 standard 咧都係業界攀樹活動嘅一啲 standard 嚟㗎啦。咁呢個頭盔咧有幾隻顏色嘅，有紅色啦、有黃色啦、白色啦，同埋手上嘅黑色，仲有一隻咧就係 High Vis 熒光黃色。咁呢個頭盔咧，我覺得咧幾得意嘅 detail 咧，就係佢有好多可以自己調校嘅地方，可以拆嘅地方啦，同埋可以安裝唔同配件嘅地方。咁一陣間再介紹下俾大家睇下有啲咩配件啦。咁呢度咧點解叫 Air 咧？就係因為佢上面有個天窗。咁呢個天窗咧就係咁樣開嘅，前面有個掣，一撥咧就會4個天窗開晒㗎。咁呢個就係 Air 嘅功能啦。咁呢度咧有個色爐咧，就係俾你睇到啊，一粒點咧就係開咗，兩粒點就係閂咗。咁兩邊都係同樣有一個天窗俾你開關嘅。咁下面咧睇到啦，有一個發泡膠嘅內結構啦，同埋一啲軟墊。咁我覺得咧個軟墊都相當之厚啊，應該都幾舒服嘅。咁我就未試過戴呢個頭盔啊，一陣間第一次戴俾大家睇下。呢個軟墊咧，淨係前額咧都已經差唔多1 cm 嘅厚度啦，同埋摸落去咧係好海綿 feel 嘅。咁我撳落去咧係會腍咗嘅，同埋中間咧有一個6角星嘅軟墊啦，就頂住個頭頂啦。咁其他就係發泡膠嘅位置啦。咁呢個頭盔咧嘅重量就係455 gram。咁嗰個如果唔係 Air 嘅咧，重少少，重10幾 gram 嘅啫。咁佢後面啦有一個可以調校嘅鬆緊度嘅帶啦，俾你調校個後尾枕嗰個位置啦。咁最好咧就係佢可以上下調校同埋 lock 死嘅，就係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向前褪啦，同埋向上係啦，咁樣撳翻落去。咁佢就有少少 friction 就可以卡死喺同一個位度啦。咁前面都係嘅，前面咧佢有一個又係有調校嘅裝置啦。佢可以調校個額頭嘅高度啦，咁啊適合唔同頭型啦、唔同大細啦。咁呢條頭帶咧，佢有2個扣嘅，一個就係跟住頭盔嘅黑色啦，一個就係隨頭盔附送嘅一個紅色啦。咁佢哋就係有唔同嘅 standard。黑色呢個咧就係 EN 397，紅色呢個就係 EN 12492。咁大家就可以因應唔同嘅環境啊、狀況咧，就去更換呢個扣啦。咁喺頸帶下面嘅下巴位置咧有一個軟墊，呢個軟墊咧就用嚟等大家戴頸帶嘅時候舒服啲啦，同埋吸汗嘅。咁所有軟墊咧都係可以拆出嚟去清洗嘅。至於呢個頸帶嘅側邊咧有一個 Y 型扣啊，呢個扣咧係好方便，可以打開之後咧去調節，調節完之後咧吸翻埋就固定翻。咁陣間戴上去嘅時候咧可以校一校俾大家睇下。咁同埋咧後面交叉嘅位置咧有一個黑色咧係隨意調校嘅帶。咁就可以跟住個頭型啦，去調校後面嗰個交叉嘅位置嘅高度啦。咁隨住後面嘅帶啦，條下巴帶啦，同埋前面嘅帶咧，全部都可以調節嗰個高度啊，調節個位置啦。咁就可以因應唔同嘅頭型啦、唔同嘅大細啦，男士、女士啦，都可以適合戴呢個頭盔啦。咁呢個頭盔咧，仲設有一個 NFC 嘅功能啊，就係喺呢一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只要用一個 NFC 嘅 scanner 啦，去嘟一嘟佢咧，就可以睇到頭盔嘅一啲資料啦，同埋你去檢查呢個頭盔嘅狀況啦、一啲記錄啦咁樣。咁以下落嚟咧，就會試下戴下呢個頭盔，同埋校一校啲位置啊，或者感覺如何啦。咁首先咧，就將啲頸帶同埋頭帶全部校鬆晒啦。咁先咧校咗後面個背帶，校完之後咧就校下巴帶啦。校完之後咧就調節呢個 Y 型嘅位置啦。咁我戴上去感覺咧好穩陣喎，係向上向下咧揈個頭盔嘅時候咧，佢都唔會左右搖啦。佢好貼住個頭型去調校嘅每一個位。咁個頭盔前面又可以校啦，咁同埋啲軟墊咧都幾舒服嘅。就算我校緊啲咧，都唔會覺得個頭咧紮住好緊嘅。OK，
咁咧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就介紹一啲配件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堆咧就係 Tatum Air 嘅配件啦。咁佢適合用喺 Air 同埋 Tatum 度啦。咁呢一堆配件咧就有一啲係面罩啦，有一啲係遮太陽嘅配件啦，有一啲就係耳罩啦咁樣。逐樣嘢開俾大家睇下，同埋示範下點樣裝。咁因為咧我都未試過裝嘅，咁我同大家一齊去試下體驗下呢個安裝嘅過程啦。咁我哋第一樣開嘅配件就係 Helmet Visor Sun， 就係呢一個太陽嘅鏡啦。咁個太陽鏡咧就有另一款就唔係太陽嘅，咁就係 Keen 嘅全透明嘅。咁呢度咧有兩個 part 掣嘅，寫住 push， 咁應該係撳落去之後可以打開之後拍落去。哦，唔係啊，撳落去咧係俾你掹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拍落去嘅話咧就係純粹一個卡扣。咁我撳出嚟咧就係撳下邊，就係呢個卡扣，跟住對正呢個窿窿，拍落去就係啦。咁佢個 push 嘅功能咧就係拆呢個鏡上，就係咁樣拆出嚟，就係咁樣裝落去。咁佢就撥上撥落，哦，試下先。好落嚟，哇，幾好喎！真係，我真係未試過戴 visor 咧，我冇乜試過用 visor， 我多數係戴眼鏡啦。戴咗呢個咧，就感覺咧好似冇嘢阻住，唔會有一嚿嘢喺眼度啊頂住啊咁樣，哇，幾好喎！真係，原來係咁嘅。咁啊，下一件要拆嘅就係 Helmet Visor Protector。呢個 protector 咧就係 protect 呢個 visor， 咁就防止佢有整花整污糟。咁呢個就係磨砂嘅面嚟嘅，咁啊寫住 Edelweiss， 咁我哋又試下裝落去啦。咁呢個係相對簡單嘅，因為佢就係全拍落去。佢頭頂嘅位置咧，佢呢度有一個卡扣，咁啊卡落去佢頭頂嘅位置。佢頭頂嘅位置咧有一個的。咁就可以就咁掹出嚟。咁我覺得佢設計得好有心思啦，佢全部可以調節嘅嘢都好容易去裝拆嘅，咁啊方便用家去隨時更換、隨時拆出嚟、隨時安裝翻啦。裝法咧極簡單，原來就係卡少少嘅啫。咁就喺個頂嗰度咧有一個凹位啦，頭先講咗，對住佢，跟住咧側邊有個的。擺落去就唔覺意裝咗噶啦，咁啊有 protector 嘅 visor 就係咁。咁喺爬樹嘅時候咧，或者係我哋做其他高空工作嘅時候咧，有啲污糟嘢啦，或者係有障礙物啦，咁都唔會容易整花或者係整爛嗰個你嘅鏡片啦。咁我哋下一樣試嘅就係呢個 Helmet Leg Protector， 呢個就係遮住頸嘅一個墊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佢裝完之後就可以遮住條頸啦，就即刻試下。佢呢度咧有塊膠片嘅，咁就對住中間個凹位啦，跟住其他位置咧就有兩個卡扣，咁就係卡落去下面呢兩個位嘅，咁就係個字向外面啦。哇，啪一聲，唔覺意又裝咗，得得，挑戰最強嘅呢個頭盔嚟㗎，越嚟越勁個頭盔，今日都係要戴翻呢個。我而家好強嘅保護級數啊！而家嘅，咁呢個咧就係防止太陽曬到條頸啦，防止木碎入咗條頸啦，好勁！跑嘅時候可以飛起喎。下一樣要試下嘅就係呢個就係 Full Brim 喎，呢一個就係太陽擋。咁呢個太陽擋咧就係 cover 成個頭盔，咁應該就係笠落去，跟住咧就卡翻喺側邊，我哋試下試先。我估計咧係應該要拆晒所有嘢嘅，如果唔係就裝唔到嘅。先拆咗前面先得，不如前面就係掹出嚟嘅應該。哦，先拆咗個 protector， 輕鬆拆，再拆 visor， 輕鬆拆，再插埋呢個 leg protector， 輕鬆拆，呢個咪就咁吸落去咧。哇，就係咁嘅啫喎，就係咁安裝勁簡單，好正咁樣。呢個好正喎，因為我好中意戴漁夫帽啊。呢個就可以
全方位遮太陽同埋遮雨都得。遮雨就一定要閂翻呢個罩，勁喎！我啲雨就喺度射走，幾好喎呢個。同埋戴完又唔會好牙咋，我覺得。好，咁下一個咧，我哋就再試下呢個 Helmet Fun Brim。呢個就係好似鴨嘴帽，咁呢個頭先講過漁夫帽啦，呢個就係鴨嘴帽啦。咁啊，又試下啦。哇，呢個超正喎，好型喎呢個。佢已經預咗咧有4個位咧係卡呢一個配件嘅。咁啊側邊2個。要少少力裝落去啦。哇，裝完就係咁喎，好似 cap 帽喎，好得意喎，好得意喎呢個，好似棒球帽喎，打棒球。同埋呢個咧，佢又唔係好突啦，咁就唔會好容易撞到啲嘢，咁又可以順便遮下太陽。同埋呢個咧好正喎，呢個手感咧就係因為佢呢個揸住呢個位咧就係一個防滑嘅軟膠嚟嘅。咁可以成日咁樣剔頂帽。咁下一件咧，我哋要試下嘅配件就係呢個 Helmet Visor Mesh， 就係一個 full face 嘅 mask， 就係我哋鋸樹嘅時候咧戴嘅一個面罩嚟嘅。咁呢個係網面啊，我呢個應該係相對容易裝嘅，就係同頭先個 Visor 係一模一樣啦。咦，佢係同個 Visor 一樣嘅呢嚿 adapter 喎，咁即係一陣試下俾大家睇啦。可以喺 Visor 同埋呢個 mesh 中間咧交換用嘅。哇！裝完之後，咁佢裝完之後咧，戴咗之後就係可以遮到佢下巴呢個位置啦。咁啊打開可以去到呢個頂啦。咁就鋸樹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防止木碎去入到眼啦，或者係整到塊面啦咁樣。咁我哋下一件咧要開嘅就係同佢相關嘅一個耳罩啊，得得。咁喺側邊有個耳罩嘅一個裝置嘅位置啦，一趴落去就係。呢度有個窿，就係咁啦。戴咗耳罩，戴咗個 mesh， 就係咁啦。咁可以反個耳罩上嚟，反個面罩上嚟。可以喺而家呢個耳罩同埋面罩上面咧，再裝翻個 neck protector 啦，咁都可以一齊配搭嘅。咁頭先同大家試完呢個 Edelweiss 嘅 Headham Air 頭盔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頭盔咧都好方便。佢方便嘅之處就係佢有唔同嘅配件換啦，可以因應唔同嘅場合啦、唔同嘅身體嘅狀況啦，即係可能我頭型細啲、頭型大啲，或者係我個頭型係唔適合戴啲好細嘅頭盔嘅，咁呢個頭盔咧都非常之適合嘅。咁有啲工作咧喺一啲外牆工作啦，有一啲係喺攀石咁樣啦，喺戶外工作啦。有啲係就係樹上工作啦，咁因應唔同嘅場合咧，都可以配合翻唔同嘅配件去使用呢個頭盔。如果有興趣去購買呢個頭盔嘅話咧，可以喺香港嘅代理 Arctic Safe 度查詢一下，或者係詢問下價錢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日本乾油丸，台灣嘅。